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新聞大排檔啊！47歲華裔小姐冠軍廖碧兒啊，近日就被爆戀上70歲前東華三院主席百億富商呂麗章啊！呢段相差23歲嘅忘年戀啊，轟動全港啊！正當外界以為呢段戀情係收得好埋啊，原來精明嘅網友翻查呢個廖碧兒嘅社交平台啦，發現一早就已經高調咁合照，話俾大家聽，大家唔知咋，純粹係犀利啊！幾多錢身家啊？百億富豪。其實咧，我係想知道百億咧呢啲數字咧，我當咗我有100億嘅現金喺度。會有少少苦惱，點使好呢？我哋一齊睇睇新聞詳細嘅內容。唔該晒大排檔主持，歡迎大家再次返嚟大排檔。開始前請大家訂閱同讚好呢條影片，有意見歡迎下面留言。今日同大家講單新聞，真係睇到人眼都突埋，但又忍唔住想八卦下。講緊嘅就係前華裔小姐冠軍，現年47歲嘅廖碧兒 Venice。最近被爆出戀上70歲嘅前東華三院主席百億富商呂麗章，呢段相差23歲嘅忘年戀即刻成為全城熱話。最令人驚訝嘅係，原來佢哋嘅戀情一直都唔係地下情，而係喺廖碧兒嘅社交平台上面早就不停放閃，只係之前大家冇為意啫。先同大家詳細講下呢一段忘年戀嘅來龍去脈。廖碧兒近年已經較少活躍喺幕前，專注發展佢嘅餐飲同紅酒生意。而呢位呂麗章先生來頭真係唔細，佢出身於香港老牌富裕慈善家族，曾經喺90年代擔任東華三院主席，仲獲特區政府委任為太平紳士及城市規劃委員會成員，係一位名副其實嘅政商界名人。據知佢哋兩個係因為同樣對飲食同紅酒非常講究而結緣。呂麗章豐富嘅商界閱歷同頂尖資源，仲為廖碧兒嘅餐飲生意提供咗強大助力，真係公在私都係完美拍檔。好啦，講到佢哋嘅放閃證據真係多得滯，有精明嘅網民翻查廖碧兒嘅社交平台，發現佢 IG 上面有大量同呂麗章嘅合照，而且地點全部都係一啲頂級嘅美食同美酒盛會，即係上流社會嘅社交場合。最甜蜜嘅細節係，無論喺邊一個場合，無論現場有幾多人一齊合照，呂麗章都永遠緊貼喺廖碧兒身邊，幾乎係形影不離。呢種宣示主權嘅舉動真係甜蜜到漏晒出嚟。啲相入面，兩個人都笑得好開心，舉手投足間充滿默契，完全唔似普通朋友。呢單新聞出咗之後，網上嘅反應可以話係非常熱烈，而且討論嘅焦點都幾有趣。有網民話廖碧兒果然係富豪殺手，前度嗰個都係有錢人。呢個講法當然係指佢以往嘅戀情都同富商有關，亦都有網民將重點放喺年齡差距上，話相差23歲真係忘年戀，佢哋嘅價值觀會唔會差好遠？但更多嘅網民係關注佢哋點解會走埋一齊，又係紅酒結緣，真係識嘆世界，一個有錢，一個有名，呢個組合都幾合理。當然都有啲網民純粹食花生，話廖碧兒都47歲啦，揾個70歲嘅都係想有個本啫。亦都有網民讚佢哋大方，好過嗰啲收收埋埋，呢種光明正大仲好啦。講到呢度，我想同大家深入分析幾個層面。第一，呢件事反映咗忘年戀喺現代社會嘅接受程度，相差23歲嘅戀情喺傳統觀念入面可能會引嚟側目，但隨住社會風氣改變，呢類忘年戀越嚟越常見，無論係男大女細定係女大男細，只要兩個人真心相愛，互相扶持，年齡差距其實唔應該成為障礙。當然，外界嘅目光同價值觀嘅差異，始終係一段忘年戀要面對嘅挑戰。但睇廖碧兒同呂麗章嘅相處，似乎佢哋完全冇呢個問題。第二，呢件事都令到廖碧兒嘅富豪情路再次成為焦點。廖碧兒過去嘅戀情對象都非富則貴，由劉慧威、陳豪到後來嘅富商林忠豪、盧啟賢，全部都係有頭有面嘅人物。今次嘅呂麗章更加係百億級數，呢個富豪磁石嘅形象。
自然會令到外界對佢嘅戀情有更多聯想。有人會覺得佢拜金，但亦都有人會覺得佢只係際遇如此，或者佢本身就係中意有才華、有事業嘅成熟男士。呢個標籤相信會一直跟住佢。第三，呢件事都揭示咗社交媒體嘅放大鏡效應。以前名人嘅戀情可以收收埋埋，但而家社交媒體盛行，任何蛛絲馬跡都會俾網民起底。廖碧兒可能只係當 A 契分享生活嘅平台，但網民就有本事將佢嘅相片放大、分析串聯，從而推斷出佢嘅感情狀況。呢種全民狗仔隊嘅現象，令到名人嘅私生活變得幾乎冇秘密。第四，呢件事都帶出咗門當戶對喺現代關係入面嘅新定義。傳統嘅門當戶對可能係指家庭背景、財富、地位相近，但喺廖碧兒同呂麗章嘅關係入面，我哋見到另一種門當戶對，就係興趣同事業上嘅匹配。大家都中意紅酒、美食，都有自己嘅事業同社交圈子，可以互相扶持，共同成長。呢種精神上嘅門當戶對，可能比物質上嘅更加重要。其實類似嘅名人忘年戀新聞，每隔一排就會出現，每次都會引起一陣討論。有人羨慕，有人質疑，有人純粹食花生。但感情呢家嘢始終都係針唔結，到肉唔知痛。外人好難真正理解兩個人之間嘅相處同感情。只要當事人開心，又冇傷害到任何人，旁人其實都冇咩資格去評論。總結今日呢單新聞，廖碧兒同呂麗章嘅忘年戀，因為社交平台上嘅放閃證據而曝光。呢段關係有年齡差距，有財富懸殊，有外界目光。但從相片所見，佢哋之間嘅默契同甜蜜似乎可以克服一切。無論外界點樣評價，都希望佢哋可以繼續幸福落去。同時，呢件事都提醒我哋，社交媒體真係一個雙面人，可以分享快樂，但亦都可能泄露秘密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你對廖碧兒呢段忘年戀有咩睇法？你覺得年齡差距係咪一個問題？歡迎下面留言講下你嘅意見。記得訂閱同讚好，我哋下次再傾，拜拜。